好，大家好啊！今日23號，又喺度做翻啲清貨價呢啲嘢清翻出嚟。如果有興趣嘅可以直接過嚟鋪頭嚇。我係東哥西九龍中心6樓東哥翡翠。每一日就去10幾20件嘅，基本上都會一路清翻出嚟。就平過平時買個價。而家要錢唔要貨啊嚇！而家個經濟大環境非常之差，要錢唔要貨嚇。首先咧，我就同你介紹啲咩咧？就介紹呢個咧，介紹呢個。呢個就好精緻嘅嚇，佢有種有色有種水嚇，就精緻啲，即係女士比較適合啲嘅細細件。呢件咧我就部分特價呢個價，阿弟同我攞個計數機過嚟啊！唔好意思，等陣先啊！我同你做咗嗰個尺寸先啦，睇下幾多？呢個67，呢個就56，呢個67，比較偏薄啲，但係好通透㗎嚇。因為呢啲種水夠攞。要買咧，其實咧我同你講咧，正常咧係我哋呢一棚咧，我哋咧就去買石頭咧，我哋就一種2水3色。其實色咧唔重要嘅，個種水先重要。有種有水有色梗係貴啦。就偏向有種水嗰啲就比較好啲嘅，偏向有色嗰啲咧就未必好嘢嚟嘅。佢都係真嘅，只不過咧係。偏色嗰啲咧冇種咧就點樣戴咧都係咁，冇變化唔大。有種有色咪靚啦嚇。OK 嚇，我一時唔記得呢件擺喺第二度。呢件度你做個特價，等先啊。做個特價就2600、2500啦。2500就可以嘅，呢一件有種有色啊。我就冇所謂嘅，你睇下有種有色啊，係靚貨嚟㗎嚇。照下燈你哋就會知通透嘅。呢啲咧有啲人買翻嚟鑲金，出翻嚟就好高貴㗎嚇，冇走雞嚇。呢件係靚貨，呢個銀扣嚟嘅嚇，呢個銀扣。好，做咗第二件先，因為我每一年咧淨係做幾件嘅，因為日10幾20件清貨出嚟，睇下你哋有邊個有緣分㗎，快啲過嚟，執到啲好嘢，我又清啲貨，你哋又執個好嘢嚇。OK， 就繼續呢件。呢件咧，佢係咁嘅，佢係種就一般，就色就靚。你哋見到咪有啲偏白色嘅，其實咧上鏡咧覺得係偏白。上咗鏡頭就偏白色嘅，如果實物咧就偏綠色嘅。但係個晶體頭粗啲，晶體頭粗啲，嗰個年份咧就唔係好足。如果年份足咧，就頭先呢件年份就好足嘅。但係呢件咧就有色咁樣咯，所以平平地賣嚇。我同你做個優惠價嚇，優惠價，等你先啦。呢件就1600蚊啦，1600蚊就可以嘅，佢係細細件嘅嚇，但係精緻咯，咁咪靚咯。我講個故事俾你聽啦。我前一排有一件比較鬆散啲嘅，同一塊石頭嘅，唔同角度。嗰件咧就賣俾一個靚女，佢自沙田客嚟嘅，或者佢喺網上都會聽到嘅，佢嗰件咧就粗頭咧就粗啲，偏白色嘅。2個月後過嚟，我就問佢：喂，你呢件去邊度買㗎？咁靚嘅，我同你買㗎，東哥。我話唔係㗎，我邊有咁靚嘅？我真係同你買嘅。就證明咧呢啲咧就 OK 嘅，你睇清楚咧呢啲就 OK 嘅嚇。好，做咗呢件跟咗我好耐咯喎，我之前喺廣州買嘅嚇，我買啲石頭仔跟住嚟車翻出嚟嘅。車咗3粒啦，剩翻1粒喺度嚇。
呢啲係叫甜甜圈或者平安卡都可以嘅嚇。呢個都望落嘅細仔件唔細嘅啦。讀俾你睇下啦。呢件就60，闊就62啊，厚度咧就45啦，爭少少。送呢條鏈咯，咁樣咯嚇。呢件大約幾錢啊？睇睇先。我哋最主要咧就係俾啲客知道個地址啦，咁啊知道有啲特價貨送嘢啦嚇。咁啊，如果你哋要鑑證師㗎嚇，冇問題，香港鑑證師都冇問題嚇。咁啊，我哋都盡量去睇下點樣去做啦。一般係加200蚊咯。等陣先，呢件啊，我睇下先。係啊，等陣先啊，205零。1800蚊啦，1800蚊，1800蚊就可以啊，好意頭啦嚇。OK， 大減價大清貨啊，先到先得。今次就介紹呢個超級有特色㗎啦。呢件咧就好多人都未睇過嘅，大家估下，我仔估下呢件咩嚟㗎？仔呢件好多人唔知嘅。背一袋嚟嘅。咩袋咧？袋啊！差唔多啦，中錢嘅嚇。其實呢件咧同我呢件咧就差唔多嘅嚇，我個戒指嚇。其實佢係咁嘅，呢邊係皮嚟嘅，呢個係布，呢件係肉嚟嘅嚇，咁樣。咁啊咧就做翻出嚟做個錢袋嚇，好得意嘅，呢個錢袋就係好得意嘅嚇，好靚嘅嚇，個手工就好靚，好耐之前買㗎我。咁啊我係中意呢啲嘅 keep 住咯咁樣咯。錢袋嚇呢件袋有錢嚇。咁啊，做吊墜又得，掛電話又得，掛鎖匙又得。我本人係中意掛鎖匙嘅。我有時掛咗10幾20粒喺度，係細細粒嘅。但係啲客中意啊，就有啲送俾人，有啲平地俾人哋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呢個咧就同你讀一讀先。呢個幾多啊？57咯喎，都唔細喎。佢有重量㗎嚇。57，跟住個厚度幾多啊？厚度50。其實呢啲咧可以做一粒手錢咯，嗰啲咯，只不過佢貴裝變成咗一個錢袋，咪靚啦嗬。OK， 幾好，打燈嚇。OK 啊，打燈都 OK 啊，佢有色嘅，各方面都 OK 嘅嚇，又唔係好細粒㗎嚇。OK 好，呢件啦，呢件就叫紫羅蘭啦。呢件紫羅蘭佢都算有種有色㗎啦，中地咯咁樣咯，佢係有啲紫地嘅。呢件係比較厚啊嚇，厚啲嘅，用啲俾你睇啦。呢個咧唔係 K 金㗎，呢個係銀扣嚟㗎。因為我掛個價錢牌啊嘛，咁啊冇地方掛，咁啊就掛喺度嚇。呢件就靚啊，呢件靚好啊。我讀一讀先嚇，先同你講價錢。呢件就67，差唔多68㗎啦。呢件就45啦。睇清楚下呢件俾你哋睇清楚。全部包 A 㗎，你放心。點解叫 A 號咧？就天然個礦石咧，呢啲都係叫 A 㗎嚇。咁啊就係叫 A 號嚇。A 號唔係皮包，唔係皮包 A 號就假嘢嚟㗎，包 A 㗎嚇。咁啊，你哋如果要去鑑證師咧，我哋可以同你做定先，或者咧就自己去做都可以嘅嚇。鑑證師又180蚊咯。呢件靚貨嚇，呢件同你睇下幾多錢啊？等陣先，等先啊！冇電嘅咩？呢件啊4000蚊就可以嘅啦，4000蚊嚇。咁啊，大減價大清貨嚇，你睇下。手費有手咪冇嚇。咁啊，其他再介紹呢幾個都可以嘅啊。大家睇下呢兩件，估下呢兩件邊件靚啲？睇唔睇到？我打燈你哋睇呢件。一般啲人咧就中意下邊呢件嘅，
因為呢件有色，其實呢件種咧都有種。呢件咧就種係比較靚，呢件個夠晒老坑嘅，呢件種係靚。咁啊個色係差啲。咁啊如果以我個人咧，我係要呢件啦，因為呢件就比較薄啲，呢件就厚啲咁樣咯。咁啊就睇下啲人啊中意有色嘅下邊呢件咯，唔中意有色嘅中意種嘅就上面呢件嚇。兩件一次過介紹嚇，靚貨嚟㗎嚇，包 A 嘅2價包換嚇。我係唔會呃人哋嘅，人哋周不時都會呃我嘅。跟住我就同你睇個價錢啦。呢件就厚身嗰隻就係厚身嗰個就幾多錢啊？3000蚊啦，3000蚊就可以啦嚇，3000嚇。OK 好，咁呢件其實咧呢件就先靚貨嚟嘅，有種有色有水，呢件先靚貨嚇。等先嚇，你睇個晶體好靚嘅，呢啲係叫晶體好靚嚇。可能我呢個鏡頭拍得唔好啫，因為我唔係專業拍呢啲嘅嚇，因為我哋係面對面做生意嗰啲嘅嚇。OK 好，咁呢件咧其實我同你哋介紹下，我本人就中意呢啲嘅。OK 好，但係唔代表係其他人中意啦嚇。呢件幾多錢咧？呢件係貴啲喎，呢件就貴啲嚇。呢件係4500蚊到，4500蚊就可以嘅啦。呢件嚇，呢件係貴過佢嘅嚇。咁仲有好多，我每一日就10幾廿件清貨嚇。你哋中意嘅咁過嚟西九龍揾我啦，唔一定要買嘢啫嘛，或者過嚟傾偈吹水。其實呢個後邊咧就有個飲茶嘅，有啲茶几喺度嘅，咁我都會喺度飲茶，大家做個朋友啫嘛，唔一定買嘢㗎嚇。OK 好，咁呢個就差啲。其實有啲女士係中意 Hello Kitty 呢啲公仔人物呢啲咯，呢件係差啲嚇，咁樣咯。所以呢件咧我就大減價嚇。呢件係比較精緻啲，細件嘅嚇。呢件我就簡單介紹下，整個折頭俾你哋啊。呢件就幾多錢啊？500蚊啦，頭期啦，480啦，好意頭啦嚇。如果快啲過嚟嚇，呢個眼扣嚟嘅嚇。好啦，咁每一日就多少少介紹啲啦嚇。咁就差唔多啦，陣間又要好忙噶啦。大家見唔見到呢個叫翡啊？翡翠個翡，黃翡翠綠嚇。翠咧就係綠色嘅嚇，翡就呢個色嘅嚇。呢個叫咩咧？我同你介紹呢個咧，呢個叫金蟬吊金錢啊，有啲金錢啦。你睇，俾你哋睇下，呢啲黃翡嚟㗎。種係靚啊，呢啲靚種啊，燈星啊，呢啲唔會假㗎嚇。OK 好，呢件就睇下幾多錢。呢件呢件平喎，唔貴喎，因為唔同時間入鋪即係唔同價錢㗎嚇。我睇下先，呢件1800蚊，1800蚊我就可以成交嚇，就快啲過嚟，呢件就好靚嚇。好啦，咁其他呢件 K 金。呢件 K 金嚟嘅噃，或者點解擺落去我都唔知。呢件係18K 金嚟嘅嚇。呢件係一隻咩嚟嘅？熊仔啊，呢個熊仔咯，英雄咯，熊仔咯嗬。18K 金嚇，呢件都好精緻。幾時擺呢件落去嘅我都唔知。你睇，好通透嘅，好靚嘅熊仔嚟嘅嚇，好通透嘅，係好靚嘅嚇，18K 金嚇。幾多錢？呢個最重要嚇。等先嚇。你阿仔下次同我打計數機啦，好嘛？咁我就輕鬆啲嚇。呢件2800蚊就可以成交嚇。係啦，呢件抵啦，呢件就價啲有嚿基金好貴嘅嚇。咁你哋過返嚟呢度咧，就唔一定買嘢嚇，過嚟大家交個朋友都冇所謂嚇。好，咁呢度就係西九龍深水埗西九龍中心6樓嚇，東哥翡翠。其實入咗嚟咧，就喺嗰個一樓平台，咁行到最篤有個客 lift 上翻嚟就係啲頭啫嘛。
出翻嚟就會見到有啲賣肉器喺度嘅嚇。其實呢度都有好多間嘅，呢個商場都好多間嘅，都好多靚貨，大家都過嚟揀下啲嘢啦嚇。有個市場喺度嘅，都 OK 嘅，個個都啲肉器都好靚嚇，過嚟過翻嚟欣賞下。好 OK 好啦，拜拜，多謝大家嚇。